俾個老人家坐。我開車唔企得啊！我叫你讓個位俾我坐啊！所以你大晒？唔係大晒啊！我企唔穩啊！咁你講唔該啊嘛？我有啊，我唔該讓個位俾我坐啊！咁你係啊！咁樣用支拐杖整我嘅？我幾時有整咗兩個拐杖喺呢度？你頭先喺我前面喺度撞我隻腳啊！我冇整到你啊！我叫你讓俾我啊！你而家咁樣拱我係想點啊？我話你讓個位俾我坐啊！唔該你。你咁後生都唔讓個位俾個老人家坐，天理嚟㗎呢啲，咪係咯？我開車唔得，企唔到㗎。咁可唔可以有啲禮貌啊？我咪唔該佢咯。坐咗啦，唔使係咁拱人哋係咪啊？我幾時拱過佢啊？我啱啱望住你拱佢3次喎。我只有坐，我拱呢度坐咋。邊有拱佢3次啦？望住你啦。拱佢3次。冇禮貌就冇禮貌啦。人哋啊，只有讓俾老人家坐嘅啫。唔讓你都冇老人家咪走翻冇禮貌咯。最叻係講呢句啦。老人家。